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am 啊，咁好多謝大家咧，經常去收聽我嘅韓文40音嘅教學，同埋我嘅韓文初級班線上課程啦。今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一啲大家去手寫呢一個韓文40音嘅時候需要注意嘅一啲事項嘅。係啦，咁事不宜遲，由第一個開始先啦。咁咧，大家如果係自學嘅話咧，好多時候喺教科書啊，又或者喺網上你見到嘅韓文單字咧，都係一啲字體變化咗嘅單字啦，即係印刷體啦。就正如我哋有時睇一啲印刷體嘅中文字，同我哋手寫嘅中文字有唔同。咁其實韓文嘅40音咧，都會有時候有啲唔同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想同大家去講下啲大家經常會錯嘅印刷體嘅字啦。首先第一個咧係佢啦。係啦，咁你睇啲印刷體嘅時候咧，好多時佢係會係一橫，跟住有個人字咁樣喺呢一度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其實我哋手寫嘅時候咧，唔應該係三畫啦，其實應該係咁樣兩畫。譬如話姓曹啊咁樣啊，又或者係茶，係啦，大家見到咧一畫兩畫，咁就第一個啦。好，跟住第二個咧係呢個同埋呢個。咁如果大家睇印刷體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咧啲印刷體咧會將呢一點咧寫咗做一橫啦，有機會係咁樣啦，又或者係一橫咁樣。有啲字體咧會咁樣寫嘅喎，或者係即係變咗係有啲係橫線啦，有啲係一個直線啦。咁其實兩個都係錯嘅，大家要留意翻咧，佢係寫一個點嚟嘅，佢係一點嚟嘅，係啦。譬如話叉、哈、呼、粗呢個咧係一個點，係啦，唔係一個直線，亦都唔係一個橫線嚟嘅。大家留意翻啦。咁跟住咧到第三個啦。咁第三個要注意嘅部分咧就係呢啲嘅母音啦。母音咧就冇話特定邊一個母音，大家容易錯，而係所有你見到佢係橫線嘅時候咧，大家要小心。佢調翻轉，佢今次咧佢唔係一個點，而係一個橫線。好多人咧見到呢一個 R 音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個樣好似我哋中文嘅卜字啊嘛，咁啊成日將佢當咗係個一點啦。又或者譬如話係耶，咁好多人又會將佢變咗做我哋中文成日寫開嘅呢個咁樣嘅邊啦，咁係唔啱嘅。大家一定要留意翻咧，佢係一個橫線嚟嘅，佢係一個橫線啦。咁譬如話個耶嘅時候咧，咁樣啱唔啱啊？咁樣唔啱，要橫線，大家要寫翻好啲，要橫線。咁有時如果手寫快嘅時候，可能有少少斜斜地啊，咁樣冇辦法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話寫到咁樣嘅時候咧，佢就好明顯係錯啦。記得佢咧係一條橫線，唔係兩個點嚟嘅。咁同一樣嘢咧，apply 翻去所有嘅母音啦，啊呀，跟住哦喲，全部都係橫線，而唔係咁樣，唔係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啲咧，大家小心啦，要橫線。咁最主要咧，同大家想講翻印刷體又或者係手寫嘅時候，最需要大家去注意嘅地方，大家經常錯嘅地方，其實有呢三樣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就想同大家去介紹翻咧韓文嘅子音再加母音，大家好經常性會錯嘅係咩咧？就係唔識得點樣擺個子音同母音嘅位置啦。咁其實咧喺我免費嘅40音課程上面咧，第3同第4集入邊都有講過咧，佢哋點樣擺嘅。不過今日咧就用手寫嘅方式同大家去睇多一次，到底我哋見到呢一啲子音同母音想夾埋佢哋一齊嘅時候，我哋要點樣去知道佢應該放喺邊一個位置？好啦，咁如果咧有認真睇我第3、4課嘅朋友咧，都記得啦。我教大家咧去記母音嘅時候，將佢哋分成兩組。邊兩組咧？首先咧係高瘦組啦，跟住一組咧就係矮肥組啦。咁呢個高瘦型嘅母音同矮肥型嘅母音咧，係會影響到佢哋同子音夾埋嘅時候要擺放嘅位置嘅。咩叫高瘦型嘅子音咧？大家睇下知啦。最主要佢個直線啊，打戙嗰戙存在嘅時候咧，佢全部都係高瘦型嘅母音。如果個主要係橫線嗰啲咧，就係呢一個矮肥型嘅母音啦。咁如果見到呢一個高瘦型嘅母音嘅時候，咁我哋嚟睇下唔同嘅子音數目嘅組合嘅時候會係點樣擺啦。先第一個，首先咧，
大家要記住啊，寫漢句40音嘅時候咧，其實同中文字一樣嘅，佢哋都係一個方格入邊寫嘅。咁假設如果有一個高瘦嘅人企咗喺度嘅時候，咁佢隔離嘅朋友應該要放喺邊啊？其實咧就應該要放喺隔離啦，係咪？所以你見到一個高瘦嘅時候咧，就要將個子音放喺隔離，就好似咁樣。C 代表子音啦，B 代表母音啦，咁你要將個子音放喺個母音隔離嘅，譬如話卡、P、耶。只要佢係高瘦型嘅時候，個子音要將佢放喺旁邊，放喺隔離嘅。好啦，跟住如果我哋有兩個子音嘅時候咧，好簡單，只要將第三個子音，即係中音啊，我哋學過嘅中音，就放喺下面咯，放我哋兩個中間嘅下面，咁就係有3個40音嘅時候嘅組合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只要記住，當遇到個高瘦型嘅時候，高瘦型係得啦，咁佢個子音係放喺隔離嘅，然後個中音放喺邊啊？中音放喺下面。咁仲有啲有時比較特別嘅時候，有2個中音，咁大家就可以將佢變成一個4方格入邊，咁佢一定就會係咁樣寫嘅。咁譬如話拍嘅時候啦，子音啦，母音啦，跟住咁樣，永遠呢一個高瘦型嘅母音啦，隔離佢個子音都會喺隔離嘅。所以大家只要見到呢一堆高瘦型嘅母音嘅時候，子音放喺邊啊？隔離。點解啊？因為佢有格仔入邊，佢係高瘦型嘅，咁佢就放個子音喺隔離啦。咁跟住我哋嚟睇下呢一個矮肥型啊，矮肥型點解矮肥型話？因為佢哋有呢個，因為佢哋有呢個打橫線為主軸嘅，橫線為主軸嘅呢啲咧，我哋叫做矮肥型啦。咁矮肥型嘅時候點算啊？我哋要將個子音放喺邊度咧？咁當如果個矮肥型放入嚟嘅時候咧，因為佢已經霸咗成個地下啦，咁所以咧個母音咧要放喺上面，要放喺上面嘅，係啦，上面係個子音要放喺上面啦，母音會放喺下面，因為佢已經霸咗成個地下。咁樣當佢打橫啊，佢霸住咗個地下，咁唯有咧個子音咧就塞喺上面啦。咁我哋再嚟睇下。當佢係一個子音一個母音嘅形態嘅時候，即係同上面呢個 C 同 B 啦，矮肥型嘅時候，咁應該會係點咧？係搭住嘅，譬如話蒲，跟住咁你就會見到咧，全部因為佢哋橫線呢一個母音已經霸住咗個地下，佢哋霸住咗個地下，咁啲子音咧就要寫喺上面啦，霸住咗地下。咁跟住到3個40音嘅時候，即係話佢哋有中音啦，有一個中音嘅時候，咁點算咧？其實咁中音呢個好簡單嘅啫，只要放喺下面就可以啦。唔一定有呢個字啊，我寫出嚟嘅咋。係啦，咁就會係打動嘅，有3個字，3個40音，即係有中音嘅時候咧，就寫喺下面。咁跟住如果係好似上面咁樣咧，有2個中音嘅時候咧，好簡單嘅啫，寫喺下面。譬如話，如果你見到呢個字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係上面呢一個 O 係子音啦，跟住呢一個係呢一個母音啦，跟住下面呢2嚿係佢嘅中音啦，咁佢就會係先將我哋頭一個咁樣，然後再寫喺下面。咁如果眼利嘅大家咧都會見到啦，其實咧，不論佢有幾多個中音都好啦，只要你見到高瘦型嘅時候，佢第一個子音一定係黐喺個母音隔離啦。如果你見到係肥矮型嘅時候，佢個子音一定係喺佢上面啦。再之後，如果佢哋再加上呢一個中音嘅時候，先至會喺佢哋下面出現嘅。咁樣啦，又或者係2個，就咁樣，永遠咧都係唔會離開嗰一個4方格嘅。咁同大家再重新整理多一次啊！第一個高瘦型嘅時候個形態會係點啊？子音放喺隔離，有中音嘅時候將佢放喺佢哋嘅中間。2個中音嘅時候咧，
咁樣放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哋係一個正方形嚟嘅，balance 翻個正方形啦。咁如果個母音係呢一個肥矮型嘅時候，咁點算啊？佢霸住咗個地下，所以咧喺下面，然後佢個子音喺上面啦。咁如果佢哋多一個中音嘅時候，點算啊？窄啲咁樣層層疊寫出嚟嘅。咁到最後，如果佢係兩個中音嘅時候，佢哋就會係咁樣寫出嚟嘅。咁大家眼利嘅，大家會見到啦。其實咧，呢一個高瘦型又好，肥矮型又好啦，第一嚿永遠都係不變嘅，係嘛？第一嚿佢咧永遠都係搭住，永遠都係搭住，佢永遠都係喺隔離，永遠都係喺隔離。Depends on 佢下面個中音點樣加翻俾佢嘅啫，永遠呢一嚿都係唔會變嘅。高瘦型永遠個第一個子音都會喺隔離。肥矮型永遠個子音都係騎住喺佢上面嘅，呢個係不會變嘅。好，咁咧，除咗呢兩個高瘦型同肥矮型嘅母音之外啦，我哋仲有第三個係咩啊？我哋有呢一個雙重啊，記唔記得有雙重母音啊？咁雙重母音有啲咩咧？咁我有即係寫翻出嚟先。呢個係橫線一橫，係啦。咁呢一堆雙重母音嘅時候咧，大家就不需要去再苦惱咁多嘢啦。其實佢哋嘅子音位置咧，一早已經定好咗俾你噶啦，大家係冇得改嘅。個子音位置喺邊度咧？喺呢度，係啦。總之你見到一堆雙重母音嘅時候咧，唔好去諗話，咦個母音係咪咁樣寫啊？唔係，sorry，個子音係咪放喺佢哋隔離啊？咁樣冇呢啲字啊，呢啲錯晒噶吓，一定係點樣寫啊？放喺佢哋原本個位置咯，佢已經定咗俾你啦。佢定咗個位俾你咧，你就寫翻喺邊度就可以啦。呢一個位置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去背呢一啲雙重母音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可以直接背咗呢一個圓圈佢。咁你就記得咧，嗰個子音咧，永遠都喺呢一個圈圈嘅位置度啦。咁跟住再睇下，如果加中音嘅時候咧，加中音嘅時候好簡單，寫喺佢下面就可以啦。橫。咁到最後，我哋同大家睇下呢一個實際嘅例子，去拆翻佢哋嘅組合啊。譬如話안녕하세요嘅안녕하세요 안녕하세요嘅안，首先個 A 音係咩嚟㗎？A 音係高瘦型嘅。頭先講過啦，高瘦型佢嘅子音要放喺邊啊？一定要放喺隔離啦。咁個안佢有冇中音啊？佢有中音嘅，所以佢放咗喺下面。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拆到咧1、2、3，佢係咁樣寫出嚟嘅。好啦，안녕又點咧？呢一個母音係咩啊？又係我哋講嘅高瘦型喎。咁即係點啊？同前面嘅안同一個結構啦。好啦，跟住哈呢一個母音又係高瘦型嘅，喺隔離啦。세都係高瘦型喎，喺隔離。跟住最後呢一個요，終於出現咗呢一個肥矮型嘅母音啦。佢咧係喺咁樣搭住嘅，睇唔睇到個 pattern 咧？咁啊，再嚟一個감사합니다，감사합니다嘅時候，好啦，又係音喺邊啊？喺隔離啦，中音喺下面，跟住又係音喎，喺隔離。합同樣地啦，都係音。ni見到直線高瘦型係啦，喺隔離嘅。跟住呢個，仲有一個音，同樣都係音，佢都係隔離嘅。仲有一個좋은 아침 Good morning啊，좋은 아침早晨좋은 아침嘅時候，咁咪睇下咯喎。呢一個좋은 아침母音係咩啊？喺呢個咁即係佢係肥矮型啦。咁即係呢一個係咩結構嚟㗎？佢係呢一個子音母音子音嘅結構。跟住最重要嘅母音係打橫一條橫線啦。咁所以佢做咩啊？
佢又搭埋咗一齊，層層疊啦。啊，呢一個我哋見咗好多次啦，喺隔離嘅高獸型嘅母音，到最後簽一條直線喎，咁即係佢都係高獸型啦。咁就係咁樣呢一個結構寫出嚟嘅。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全部嘅結構咧就同我頭先介紹俾大家聽嘅一樣啦。只要你見到個母音咧，佢係直線為主嘅，佢係一個高獸型嘅，佢一定係個子音喺隔離啦。如果佢個母音嘅主軸咧係要打橫嘅，佢霸住個地下嘅，咁樣咧佢嘅子音就會搭喺佢上面啦。咁我希望大家睇完呢一集之後咧，可以大概了解到點解嗰啲韓文有時寫隔離，有時咁樣搭住咧，咁樣點樣去記咧？最主要嘅記法就係到底佢係高獸型母音定係肥矮型嘅母音？如果佢係呢一個雙重母音嘅時候咧，只要記住佢永遠個子音都會係呢一個圈圈嘅位置就可以啦。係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練多啲字啦。今日呢一條片咧，我會隨住呢一條片咧附上一個免費嘅練字表，咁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去練字啦。咁記得去睇概要欄攞一條 link 啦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